30年，你個 gifting， 你個禮物係乜嘢？你個能力係乜嘢？你要跳出嚟，你喺呢個時候會大家組埋一齊揾一群啱嘅人嚟去為社會做啲嘢，係帶出人嘅聲音，人嘅希望嘅聲音。就係咁個過程裏邊，9月份開始，我哋開始尋找一個平台，一套產品嚟再嚟一次。咁今一次咧，我同我自己講，一定要出發由心裏邊嘅愛同埋奉獻。如果唔係奉獻嘅嘢，我唔會做，對人類冇益嘅。因為我成個過去嗰幾年啊，我每日都問我自己嘅問題。How can I be of service？ 我點可以？我做乜嘢可以 be of service to 自己個將來同埋對人類個將來？又係因為咁樣，3係咁誕生。三公司，三可能對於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意思，但係對於我嚟講，3第一件事。係特別喺人類同埋特別喺呢個時候，係個 physical wellness， 係個身體嘅健康。身體健康重唔重要啊？我唔理你想賺幾多嘅錢，我唔理你想賺幾多個零，幾多個零都好，冇咗一就乜都冇，啱唔啱啊？所以人嘅健康嘅 physical wellness 係第一。第二係咩咧？好多人都希望喺呢個人生裏邊得到叫財富自由。Financial wellness，OK 係第二，因為好多人都話，無論你點都好啦，佢都想賺錢，因為我哋仲住喺 3D 呢個 world、3D 呢個 world 咧，仲係需要錢，係一個工具嚟去生活，嚟去幫人哋。咁第三咧，最緊要係咩啊？當我哋攞到身體健康、財富自由、財富健康，第三係咩啊？最緊要嘅就係心靈健康。你諗下，你哋睇下周遭幾多朋友，有冇人可能或者好多錢，但係佢嘅心靈係破產嘅。係。亦都好多人為咗做生意，為咗賺錢，連自己嘅心、連自己嘅德啊個品同埋啲德都埋沒咗。但係人類而家咧 more than ever， 人類而家要醒悟，做生意賺錢一定要有德有品。去有 consciousness 去賺錢，唔係話就咁去賺錢，係用帶住係真係有個奉獻嘅心同埋奉獻嘅 intention 嚟去幫助社會去賺錢。So 心靈自由 is 非常重要，心靈健康。So 3 means physical wellness, financial wellness and spiritual wellness。呢三樣重唔重要啊？做呢個咁嘅 purpose， 我係因為咁個 calling。我將我哋過去唔單止我一個人，我身邊40位朋友賺百萬、千萬美金嘅富翁，將佢哋全部十幾年打造嘅業績全部放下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呢個使命感，我哋我哋嘅使命嚟做，對唔對？大家諗下，如果你嘅收入係幾十萬一個月嘅，你願唔願意放下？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喺呢個社會中，99%個人啊，當你係幾廿萬一個月咧，係唔會放低嘅。好多人就或者呢筆錢咧就鎖住喺度。但係今日我好高興，我身邊有幾十個人，將佢哋嗰過去嗰10幾年嘅錢放低，為咗 3， 為咗人類再創一個高峰。我哋可唔可以有我哋有個幾十，我相信呢40位咧有成10幾位喺呢度。Can I have all the people that kind of resign from your check to be here？ 你哋放棄你嘅以前平台嘅 check 喺度嘅，可唔可以企起身啊？我俾你見到呢班係個 leader， 呢班 leader 係幫佢哋嘅收入重新開始，跟住輸俾大家。所以咧，呢就係咁嚟嘅。我哋呢個公司。短由 official 去 launch 喺香港係6月份先至 launch 喺香港，短幾個月，好多人一生啊！我哋如果一個人改變一生嘅生活，需要幾多次機會啊？一個好嘅機會可以改變你一生。今日大家喺一間新公司裏邊，新平台有意義嘅公司裏邊，
你可以借你嘅生命呢個機會嚟改變你嘅生命。點解我咁有信心啊？因為我哋前平台喺我屋企嘅廚房，加埋我4個朋友，我哋總共5個人喺我廚房開始由0去到10 billion， 由0去到100億美金，5個人去到140個國家。今日我哋唔係5個人開始，今日我哋係幾千幾萬人一齊開始。3唔係一個簡單嘅機會 ，3 is a common。所以我哋希望你今日好好把握機會。今日幾號啊？8月21號，8月21號嘅晚上，除咗我哋分享咗，大家共享咗幾個鐘頭。